各位，對於我哋今日一對主角，雙方嘅父母，將佢哋養育成人，到佢哋今日成家立室，我想藉住大家嘅掌聲，我哋一齊到恭賀你好嗎？跟住落嚟，亦都想大家用一個最勁嘅祝福掌聲，再一次祝福我哋今日一對主角阿 Candy 同埋 Jerry。各位，大家今日一齊嚟到參加見證佢哋嗰個註冊儀式，肯定嘅，相信大家在場每一位都一定已經認識我哋今日對主角一段時間。不如我哋藉咗呢個咁難得，大家喺埋一齊嘅機會，我哋一齊喺度回想翻一下，我哋今日對主角經過嘅愛路歷程。當我哋大家一齊回想翻轉頭，由兩位可以喺茫茫人海裏邊頭一次嘅相遇同埋相識，跟住喺愛情嘅路上，兩位一齊互相嘅欣賞、愛慕、思念、牽掛對方，大家一齊分享快樂、驚喜，一齊分擔煩惱。Jerry 挑選咗 Candy， 而 Candy 亦都同時選擇咗 Jerry。大家一齊相愛，到今天喺大家面前嚟到註冊結合。各位，當我哋諗翻轉頭，呢個就正正係我哋中國人經常所講嘅上天賜俾佢哋嘅姻緣，亦都係我哋人世間經常所講嘅緣分。有一句城中名句，其實律師好中意講出嚟，大家一定聽過。呢句説話就係人生有幾多個精彩燦爛嘅10年？呢句説話經常勉勵我自己，要去學得懂識，去珍惜我哋眼前人。喺律師自己過去嗰5個10年裏邊，當我晚上安靜落嚟，自然都諗起一句説話，想藉住今日呢個機會同大家分享。呢一句説話就係一生何求？當我哋大家真係諗一諗，我哋呢一生人，我哋想追求啲乜嘢？我哋想得到啲乜嘢？當大家諗完咗之後，都一定會同意嘅。除咗我哋嘅親情、信仰、健康、事業、名與利以外，能夠可以揾得到我哋一生嘅最愛、終身嘅伴侶，都係我哋每一個人嘅追求目標。最後講一個少少個秘密俾大家聽，其實黃律師頭先喺呢度同阿 Jerry 傾咗輪偈，喺言談之中，我好記得 Jerry 同我講過，黃律師今日真係好忙。亦都有少少緊張，但係今日係我咁大個仔一生人最開心、最難忘嘅人，因為終於揾到我一生最愛，亦都同我一生最愛嘅 Candy 喺大家見證之下舉行呢個註冊。